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上一期咧就帶大家睇咗日本嘅蔬菜價格啊。今日咧，我就帶大家睇下日本嘅肉類價格到底係點。即刻去邊？到啦，meat 蒸肉啊啦。A5 黑毛和牛164克75蚊人仔，牛舌222克88蚊人仔，肥牛半斤左右42蚊，豪州產牛扒342克88，打咗7至半斤左右嘅花腩大概38蚊，鹿兒島產嘅黑豬200克30蚊。哇！呢隻肉攞嚟整叉燒就正咯，732克大概50蚊人仔，豬骨半斤左右大概30蚊，大雞髀一隻25蚊，雞腿肉一盒半斤多啲大概40蚊人仔，雞翼8隻22蚊啊！小雞爺我中意食，但係你。雞胸肉300克左右11蚊人仔，雞腎300克左右13蚊，雞翼尖半斤零5蚊雞人仔，一斤雞翼髀仔42蚊人仔。話時話呢個部位咧粵語點讀啊？有冇話俾我聽啊？評論區打出嚟啊！唔該晒。終於見到成隻雞啦，2公斤大概84蚊人仔。Nice。嗱，肉啊睇完啦吓，大致就係咁嘅價錢。呢邊日本啲肉咧，基本上同國內唔同，因為呢邊冇街市，亦都唔可以去斷斤稱啊、斷斤斬，亦都見唔到活雞嘅。所以咧，日本嘅買肉方式咧就係咁樣啦，全部包好晒啊，就喺度自己揀。諗翻起都有啲掛住以前廣州行街市，同啲雞婆雞佬喺度斬價買雞，冇呢啲歌仔唱啦。得啦，今日時間拍到呢度啦，下一期我哋拍生果、水果。嗱，生果比肉貴好多嘅，記得關注豪哥啊，係咁先，埋單啦。拜拜。